我叫江仔啊。正常人一個都係有個阿爸，有個阿媽，除咗翻嚟啦。唉，點啊你想攬住廁所過世咧？唔應我得啦。江仔，出嚟食嘢啦！尋晚3點鐘先收工啊，知道份工辛苦啊嘛。而家知做嘢辛苦咧，20幾歲人仲要阿媽服侍你。你好沉氣啊！你知唔知你煩嘅啫？你知你隻腳有問題噶嘛？食早餐啦！我唔食啊，遲到，翻工先。喂，你包起攞埋啲嘢食先走啦。如果唔係又要倒，嘥鬼晒啲嘢啊！係啦，食啲嘢先翻工啦。小心睇住，唔該。喂，睇路先得㗎，豬仔。班廣物流。喂，我係江仔啊，麻煩你可唔可以幫我同老闆講聲，我隻腳唔知做乜嘢，痛到行唔到啊！喂，今日老同得你啫喎，攰日頭5分鐘啦。我送埋佢啊喂。唔係啊，我真係好痛啊！喂，頂埋佢啦，平時都當你㗎啦，唔係詐型啊！朝早第一個翻工係邊個？最遲收鋪嗰個又係邊個？換轉第二個，你會唔會咁對佢啊？口啊！小心啲，江仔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江仔，你特登過嚟，嗰度坐。好啊，好啊，老闆。坐低傾下。小心啲啊！點啊？休息咗幾日，好冇啲啊？好啲啦，老闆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唉，你又唔好咁講。其實我係擔心你嘅身體多啲。你而家咁樣，份工可能唔係幾啱你喎。老闆，你唔係諗住炒我啊嘛？唔係，唉，點解你會咁諗咧？你唔好誤會喎。我係擔心你嘅身體，始終我哋呢行都係體力勞動啊嘛。轉行啦，轉行可能對你身體好啲喎。你俾啲時間我諗下，出邊真係好難揾嘢做喎。唉，得冇問題。你放完仲想諗嘅，我咪繼續簽啲無薪假俾你咯。誒，冇問題㗎，慢慢諗清楚啊，唔急嘅嚇。
仲唔叫佢出嚟？算啦，佢心情唔好，等佢靜下。喂，早就叫佢唔好做呢份工㗎啦，佢硬係唔聽。啊，而家抵死啦！細時唔讀書，大個咪做運輸。仔啊，開門啦！有你中意食嘅鹹蛋蒸肉餅啊！你過嚟食飯啦！喂，咁大個人啦，等佢自己出嚟咯。你再係咁啊，害死佢啊！知啦，仔啊，食飯啦！我做咩咧？真係唔關你事。老實講，你有教過我咩？仲有啊，而家係工揀我，唔係我揀工啊！咁所以之前咪叫你俾心機讀書咯。我咁嘅身世，讀到幾叻都冇用啦！仔啊，仔啊，我喺街度咧見到呢個協會啊，你睇下使唔使我哋幫你啊？阿媽，我去咗嘅話，即係我唔係一個正常人啦。唔係啊，我冇咁嘅意思啊！喂，落嚟揸喂，練翻轉啦！落嚟啊！喂，玩啦！玩啦，你玩啦，我膝頭痛啦，你玩啦，你玩。你揸，我砌啊！你有，你有，逼，有，你有，逼，有，唉，幾搏都冇用，我都唔係要人就，啊，佢就係睇你唔起。做咩啫你？而家冇份工啫。喂，以前話冇女溝唔到張振光去邊先？唉，我都唔知。以前個女朋友咪就係頂唔住人哋個目光同我分手。喂，咁佢唔識補啫。老實講，由細到大，我覺得你同我冇分別㗎。打機、踢波、溝女，我話咩你話咩？唉，我都唔知啊，我冇一份工就冇晒方向感啊。揸車揾食啊！你由細到大中意車嘅，講真，有時唔知點揸，試下順住揸落去啦，你得㗎。喂，俾油，俾油，俾油，逼逼逼逼，有，俾油，踩逼踩逼，俾油，踩逼，俾油。入嚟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遲咗，今日有少少忙。你好，我叫阿芝，聽同事講你想嚟睇下有冇工介紹喎。係啊，隻腳好翻些少啦，都係時候要揾工。你之前做聖行嘅？我之前
我之前最主要係做物流咯，派下嘢、收下嘢咁。不過而家隻腳唔係咁聽使，都想轉下。有冇話想轉啲咩？冇啊。不過我最長係依份㗎啦。興趣咧？揸車咯，打機嗰啲。你有冇車牌啊？不如你考車牌啊！我之前做過個 case 嘅，咁佢係下肢傷健人士啦，咁佢去運輸處攞到個手控油門煞掣嘅批准信，佢最後都考到車牌啊！不如你俾啲資料我睇下先啦。我估唔係話咁易俾你考就俾你考咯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咁我 send 啲資料俾你睇下先，咁你翻去諗下咯。好啊，唔該晒。誒，你呢排忙住揾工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嘢忙緊？都忙㗎，物理治療啊嗰啲啦，好忙，好多嘢做。咁你會唔會考慮下做義工？義工，我自己未搞掂啊，點去幫人啊？做人自助啊嘛。咁俾你揀啦，一係你聽日嚟中心做義工，一係你下星期嚟中心，我約埋嗰位傷健人士一齊傾下考車嘅嘢，好冇啊？好，各位家長大家好啊！我叫 Katie 啊，咁啊歡迎你哋帶啲小朋友嚟學呢個打鼓嘅練習啦。咁呢個打鼓咧，除咗可以令到你嘅節拍感強啲之外咧，仲會加強你哋肌肉嘅關節發展嘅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請埋芝姐姐一齊入嚟參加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咧會嚟個4拍嘅嚇，咁就右手舉起先。好，準備，右2、3、4。左2、3、4，右2、3、4，左2、3、4，右2、3、4，左2、3。喂，小朋友亂晒龍啦，再嚟個，好，右手邊先，右2、3、4，左2、3、4，右2、3、4，左2、3、4。呢位江仔， Hello， 你之後有啲咩考車上面嘅嘢唔明咧，問 Ruby 得㗎啦。咁我交俾你㗎咯喎。OK。我去忙啦。OK。Hello， 我係 Ruby 啊。 Hello， 我係江仔。好高興認識你。咁我報考嗰陣時咧，就同運輸署個主任講我嘅經歷喎。咁我就話啦，我曾經試過喺街度截車咧，截咗成個鐘都截唔到架車，所以我同佢講，我一定要自己揸到車㗎。所以咧，我得，你都得㗎，放膽試下啦。不過咧，你就預咗咧，可能要做多啲評估同測試。咁例如可以試下你手同腳嘅力啊，或者轉頭嗰個力度咁啊。咁係比一般人多少少 step 嘅。不過我啲同所有同路人都係咁講㗎啦，沉住氣攞到封批准信咧就係神仙㗎啦。咁成個過程要搞幾耐咧？哦，好快㗎咋，放心，一定掂啊！好，一定掂。試力啊！扭左，扭右，好好，自己揸。向右邊望，好好啊，70度。嗰邊坐，做腳力測試。除咗個護膝佢先，我要帶住佢先發到力喎。
試下啦，話唔定發到力咧。係咯，做得測試嘅，你都想知道自己嘅實力啫。俾力啊！好好啊，一啲問題都冇。都係得㗎啦，唔該黃 Sir。唔得會室都可以啊！我已經將要加長個油門同埋煞車掣嘅要求寫好咗㗎啦。過2日咧，我就會起幅圖。其實咧，部車要改嘅嘢一啲都唔難搞㗎，有心做嘅，好易做到嘅啫。唔該，想學車。你呢啲特別案例，你要大約3萬蚊嘅課程費用，同埋起碼要等2年。3倍價錢，封信都寫到明，我都係咁學啫喎。興哥，嗱，你唔好咁勞嘈先，呢度都寫到明啦，要改車啊嘛。咁我哋改咗你架車咧，架車就係你㗎啦嘛。我哋唔可以俾第二個學生用，咁按比例收翻呢個價錢都好合理啊，張生。你哋咁大間駕駛學校，改完 keep 住部車俾其他人用，有咩問題啊？咁啦，張生，一係你考慮去美國考啊，考完翻嚟攞個牌咪一樣，係咪？唔該。我哋都要提議下，想幫你考到個車牌啫，係咪？師傅啊，可唔可以教我學車啊？你啊，前面大班師傅喎。江仔，我常揾到人借車俾你改裝，你快啲過嚟啦！Hello， 黃 Sir，點啊？好正啊！小心前面嗰架車啊！好好啊！江仔，
啊，上車。做咩啊？上車先講啦。中意咪攞去咯，好有紀念價值喎。唔使啦。嗱，貨車好，van 仔好，揸所有車都要有一個俯瞰嘅想法喺腦裏面。咁喺路面發生嘅嘢梗係緊要啦，但係坐得喺司機位，全方位嘅嘢你都要知。喂，喺路面上面啊，經常都會有意外發生㗎嘛，係咪？多謝指教喎。仲有冇其他？冇啦。咁我翻上樓先啦。喂，江姐，俾心機考啊！張振剛啊，係，早晨。我係你今日嘅考官，如果冇問題，你可以開車。貨車好，van 仔好，都要有一個俯瞰嘅想法喺腦裏面。多謝，恭喜你啊，成為咗香港第一個考到輕型貨車牌嘅矮小症患者。多謝，江仔，你嚟得。多謝。不過咧，今次咧最主要都係要多謝芝姑娘。咁叫佢咪去過嚟咯。芝姑娘，係，多謝，恭喜晒。多謝晒。今次如果唔係你，我真係考唔到呢個貨 van 牌。小事啫。點啊？你之後有咩 plan 啊？之後我想幫多啲協會手啊！我覺得呢度好好啊！你嚟我梗係歡迎啦。不過咧，最重要係你自己知道，你之後想走咩方向。我知揸車賺錢，賺埋啲學車錢啊嘛！你唔使咁急話俾我知嘅，你諗好就 OK 啦。師姑娘等緊你啊！嚟緊啦，江仔。嚟。
先生上車。唔使，我自己截到。我以前都好似你咁唔中意俾人幫㗎，但係呢個鐘數你幾叻啊，都係截唔到車㗎。大家同路人啊嘛。唔該。食餐飯啫，唔使搭的士啦。得㗎啦，得㗎啦。上車。